原來生活好快樂。麥卓華，血管清道夫。好啦，每個星期二咧嚟到9點鐘新聞之後咧，歡迎你啊翻嚟咧，原來生活好快樂。當然啦，上幾個星期咧，我諗大家都有一齊咧同我去注意下咧一個血管健康嘅問題啊。我哋成日都話咧，我哋好關注咧就係話我哋食啲乜嘢啊，或者我哋每一日咧究竟身體入邊咧健唔健康？但係咧就忽視咗一啲咧可能我哋睇唔到嘅健康問題。所以咧 Alfred 咧一連幾個星期咧都會請嚟專家咧同大家講下咧，究竟我哋點樣可以關顧一啲血管相關，可能你未出現，但係都要預防，或者你出現咗咧，更加要關心嘅血管問題。咁當然啦，呢個時間咧，我就要請嚟咧呢一位專家，佢咧就係註冊中醫師何嘉宇醫師嘅。何醫師你好，早晨。大家好，早晨。喂，醫師啊，我咧都即係呢幾個星期咧跟你學咗好多嘢啦。上兩個星期咧，我哋都講咗咧，即係心血管嘅疾病，一啲好直接嘅同一個血管健康咧相關嘅疾病。不過其實咧近呢幾年咧，我相信大家掛喺後邊咧都係一個字噶啦，講嚟講去咧都係講新冠呢兩個字啊。其實新冠病毒咧對於我哋人類嚟講咧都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因為以前咧從來都冇呢樣嘢嘅，突然之間咧呢幾年走咗出嚟之後咧，人人都驚自己咧係會確診。由初初咧可能我哋好少人確診，到而家身邊咧，哇！我諗10個朋友裏邊咧有6、7個，甚至乎更多咧就已經確診咗。但係咧大家確診完之後咧，唔係啊，好似感冒咁啫嘛，冇乜嘢。喂，係咪真係冇乜嘢？同埋究竟新冠咧，而家我哋成日聽到啦，長新冠啊嘛，係咪真係有啲嘢我哋可以搞？同埋我揾你梗係有個原因啦。究竟我哋血管健康同新冠病毒最後留落嚟俾我哋嘅一啲後遺症，會唔會都有一個直接或者間接嘅關係呢？今日我就要同你傾呢樣嘢。所以如果咧而家聽眾係聽緊 FM 99.7嘅話咧，想見埋醫師嘅話咧，可以上翻嚟啊！我哋原來生活好快樂嘅 Facebook 專頁，因為咧如果你有問題嘅話，都可以喺下邊問噶。醫師咧同埋我哋咧嚟自金康道夫嘅朋友咧，都會咧準時咧去覆一覆大家。如果你想攞到更多嘅資料咧，亦都可以喺下邊咧就係講翻嘅。當然啦，如果你話我唔想喺 timeline 留啊，可以有個 WhatsApp 電話俾你查詢嘅。呢個電話咧就係2789311927893119。好啦，醫師我講咗好多啦，將時間交俾你啦。究竟呢一個新冠啊同我哋嘅血管健康有啲咩關係？同埋究竟我哋患咗新冠之後係咪真係好翻就好翻嘅咧？哇嚇 Alpha 呢個問題咧好勁抽啊，而且可以話咧嗰個涉及性係好深嘅。嗱，首先如果我哋講話新冠咧，講我哋第一件事，我哋會想講一講咧係咧，我哋而家香港面對嘅新冠咧，同咧早期嘅新冠就相當唔同。咁樣我諗香港人咧近大半年啦嚇，面對呢個新冠咧都真係相當頭痕啊，係咪？咁樣咧，但係咧我接觸新冠可能仲早一啲，因為我有個好老友嘅醫生朋友啦，咁佢喺美國嗰邊，咁大家知道美國啱啱殺到嗰陣時咧個災情幾慘噶啦！我個西醫朋友佢話齋，10個入醫院咧，你好彩入到嘅話咧，有9個係抬走嘅。咁嗰陣時咧，我哋就已經聯絡啦，嘗試用中醫藥去幫佢哋啦，所以我接觸得早啲。早期嘅新冠同我哋而家嘅新冠咧，大家都知啦，個症狀就好大唔同，係咪？嗰陣時係非常致命嘅，而嗰陣時我哋講咧新冠同血嘅問題咧，好多時係講咧肺裏邊啲血生啊什麼嗰啲，但係而家啦。咁樣江湖傳聞啦，聲明係江湖傳聞，咁樣就話啦，而家新冠同感冒差唔多啫。咁但係咪真係同感冒差唔多咧？咁樣咧，我會咁樣去同大家分享啦。咁我同意，如果你比較年輕力壯嘅話咧，喺多數嘅情況之下咧，唔好彩中咗新冠咧，都真係可能可以坊間流傳啦。你唔食藥咧，漚多幾日，慢慢啲症狀都會慢慢消退。咁不過當然啦，如果喺我哋搞呢個題目搞得專啲嚟講咧，我哋睇呢個新冠嘅好多方面嘅表現咧，同感冒係完全唔同嘅。但係一般我哋知道啊。江湖傳聞就話你唔醫都會消退，但係咪咁咧？咁我記得咧，我喺好多個平台嗰度咧都講過一個睇法，就係咧新冠由早期咧，美國嗰邊殺傷力好重，去到而家咧睇嚟個症狀就輕咗啦。咁同埋好似咧，我哋都覺得信心十足喎。點解啊？當時嘅我哋武漢嗰陣時出現問題嗰陣時啊，童小林老師啦，咁樣佢拉隊過去啊，三爬兩撥整咗條絕世勁方，哇！9成搞掂咗，係咪？我哋全世界嘅中醫朋友聽到都好開心。哇！我哋9成有效率啊，好掂啊！咁大家都覺得啦，有中醫唔使驚，係咪？咁啊，但係咧，我哋係比較早期嗰陣時咧，就已經同大家分享呢個問題啦。注意用中醫藥咧處理新冠急性期，即係啱中招嗰陣時咧，
的確係幾好做嘅，效果好好，真係好好。咁樣但係注意喎，新冠後遺症咧，佢有一啲機理咧，同新冠爆到好緊要，我哋叫急性期嘅時候係唔同嘅。咁好老實講，新冠後遺症點樣影響我哋嘅健康咧？而家好多科學家都仲喺度埋頭苦幹緊。咁如果我話俾你聽咧，我哋絕對知道咧，我覺得我係作大嘅啫。係啊，冇可能嘅，比較上流係咯，因為呢個係好新嘅一個病毒嚟㗎嘛，冇數據㗎嘛，大家都係。好多嘢咧好新嘅，咁但係譬如話比較流行嘅講法咧，我都會引述幾個月前咧BBC 比較多人睇嘅一個報導啦，佢話齋啦，佢覺得新冠後遺症咧有4件事係影響力比較大嘅。第一件事咧就係咧喺身體裏面出現微型嘅血栓，喺小血管微循環嘅層次出現微型嘅血栓。咁呢個微型嘅血栓咧點解會產生咧？好難講咧，有啲會認為係一個好強嘅炎性攻擊引起，有啲會認為所謂之刺突蛋白污染引起咧。唔同國家嘅專家仲喺度研究緊嘅。咁啊，第二樣嘢咧，佢哋認為係咧，身體可能係殘留嘅病毒影響啦。第三樣嘢係可能係咧，我哋嘅免疫系統擾亂咗，產生自身免疫攻擊啦。第四樣嘢咧就仲詭秘啲，我哋細胞裡面嘅線粒體受傷啊。係。咁咧，如果我哋頭先都話，譬如 Alpha 嘅第一個問題啦，呢個新冠咧對我哋嘅血液循環有啲乜嘢影響咧？咁因為咧喺我哋因為我本身咧搞呢個微循環咧比較早啲啦，我嘅恩師帶起有20年有呢樣嘢，咁所以我接觸到嚟睇症嘅新冠後遺症嘅 patient 嗰陣時咧，我係真係有啲驚訝嘅。當然啦，我冇可能幫佢哋檢查微絲血管裡面嗰啲微血栓咩事啊，咁我哋冇可能做呢個檢查住。咁其實我哋想做聯絡嗰啲專家想做，咁但係咧點解我哋話驚訝咧？佢哋提出佢哋嘅後遺症嘅症狀好出名，睇嘢眼矇啦，個腦好腦霧啦，影響情緒啦，勁攰啦，甩頭髮啦，兩性功能嘅障礙啦，什麼啦一大堆啦。佢哋形容嗰種表現或者嗰啲關節痛症啲表現咧，我哋好驚訝，就係我哋跟慣呢一個人所謂之微循環障礙或者小血管缺血嗰啲症狀咧，非常類似嘅。咁樣所以咧，我哋喺比較早期嘅時候咧，我哋就已經留意咗呢個問題啦。如果我哋淨係將注意個 patient 喺急性期，即係啱中新冠嘅症狀咧，用一般傳統嘅醫法去醫咧，冇錯，你都能夠舒緩佢嘅症狀。但係如果我哋忽略咗咧，可能好似某一啲專家提出新冠係可能會影響到小血管微循環，亦都可能會影響細胞線粒體咧。我哋忽略咗呢部分咧，就會點咧？一部分症狀我認同，可能你唔醫都會好嘅，但係另一部分症狀咧，佢密咁搞下咧，就逐漸會出現咧。我好中意國內有一個醫學專家佢提嘅詞語，急性虛症，即係幾個月嘅時間，但因為小血管同埋微循環嘅退化啦，因為你個線粒體渣咗啦，你好似唔見咗20年嘅青春光陰咁，成個人渣晒。咁所以咧，我哋一部分。即係中醫講治未病啊嘛，一部分佢而家好準個 patient 話我咳啊，我要止咳，我索氣啊，我要調氣順啲咁，但係要留意咧，可能新冠係會影響到我哋頭先話 BBC 嘅第1條同埋第4條嗰兩樣嘢啦，微血栓或者微循環障礙，同埋咧細胞裏面嘅線粒體受影響呢樣嘢咧。可能佢係跟住嘅影響咧，慢慢嚟嘅喎。何醫師啊，咁我想咁樣理解啊，係咪即係話咧？其實咧嗱，我哋咧自己本身咧，我哋避免唔到感染新冠噶嘛。咁所以一旦咁不幸係啦，一旦咁不幸咧係感染咗新冠嘅話咧，其實佢會有機會會有一啲嘅後遺症。嗱，雖然而家專家咧就未好正式知道究竟確切有啲咩後遺症，但係已經見到咧好多表徵出嚟咧，呢啲後遺症咧可能都同我哋平時咧就係喺一啲嘅微血管啊，即係佢個健康啦，或者佢有冇栓塞啦，呢一個情況之下出現嘅一啲症狀係好相似。所以其實如果我哋可以確保到咧，我哋嘅微循環嘅血管係可以健康嘅話咧，其實對於對付呢一個嘅新冠後遺症咧，係有一個好正面嘅影響，亦都有一個好正面嘅幫助。所以我哋就應該咧由呢啲咁樣嘅血管健康入手，可唔可以咁講啊？何醫師？完全認同，所以甚至到後來咧，我哋嘅習慣就係咧有 patient 咧嚟睇新冠，當然啦搖診啦，佢啱感染緊嘅時候咧，我哋已經同佢講定先，叫佢咧要注意咧遲少少點樣保健去咧減少佢嗰個咧微循環或者頭先我哋講線粒體個觀念，有似中醫嘅元氣嘅損傷，我哋而家通常咧喺早期佢未出現症狀嘅時候咧，已經叫佢注意㗎啦。係嗱，何醫師啊，我相信咧，即係急性咧點樣處理咧？我諗而家坊間咧好多專家喺度㗎啦。呢啲專家咧唔係你哋嘅同行啊，係我哋市民啊，因為個個咧都有自己好多唔同嘅方法。有啲就話要食啲乜，有啲就話要搞啲乜。所以呢一方面咧，我諗大家網上攞到好多資料，反而咧就係點樣去令到咧自己，如果一旦不幸咧確診咗新冠之後啊，
好翻呢個後遺症，可以點樣幫手減輕呢一個嘅後遺症症狀咧？我相信咧大家都好想知道。不過呢個時間咧，我賣少少關子先啦，我哋休息一陣，轉頭翻嚟咧，原來生活好快樂，血管清道夫咧，何醫師會再同大家講講嘅。我哋休息一陣，轉頭見啦。原來生活好快樂，新城資訊台，生活好快樂。麥卓華。血管清道夫。好啦，翻嚟原來生活好快樂嘅時間啦！直播室入邊咧有 Alfred 麥卓華，而喺另一邊咧，我哋今日接通咗咧就係註冊中醫師何嘉裕醫師。醫師你好啊！大家好。嗱，每個星期咧，其實 Alfred 都會同阿何醫師傾偈嘅。點解我咁想大家咧上翻嚟原來生活好快樂嘅 Facebook 專頁咧，一齊睇、一齊留言、一齊問咧？何醫師咧絕對喺我生命裏邊咧係見過最新派嘅中醫師之一。佢咧即係一啲都唔悶，而且咧佢所有講嘅嘢咧都係非常咧之有道理之餘咧，佢係融會貫通嘅。所以今日咧我哋講呢個話題，你就更加要留意啦。就一旦如果你真係咁不幸確診咗新冠之後，後遺症我哋冇辦法避免，但係點樣可以令自己嘅身體更加好，從而咧令到呢個後遺症就算出現咧都冇咁傷身咧？何醫師，我將時間交俾你啦。OK，唔該 Evan。嗱，咁我諗第一件事咧，頭先講到個後遺症嗰度點搞咧？嗱，首先頭先 Evan 都講過啦，而家咧全世界啲專家都發現呢個後遺症好複雜，涉及啲機理好多重嘅。咁啊，所以如果你話一個方法可以全部搞晒咧，哇，我一定會拜佢為師。咁但係有啲咩方法係幫到手嘅咧？咁我諗第一件事咯噃，當你咧個後遺症啱啱起，好似頭先我哋提到啦 ，BBC 話齋有4個因素啊。咁其中有一個因素咧，而家譬如話佢嘅睇法咧，病毒殘留咧引起後遺症嘅機會，佢認為細啲。不過唔好唔記得喎，反覆感染可以㗎，係咪？但係我哋知道香港而家每日有幾多新病例㗎，係咪？咁所以第一件事啦，要清除身體流傳嘅病毒啦，同埋如果你嘅免疫系統係被干擾，出現自身免疫嘅攻擊啊，或者發炎傷害血管之類嘢咧，你肯定咧呢個就冇辦法㗎啦，你要揾專業醫療團隊去處理，將呢一個咧感染傷害血管嗰個咧急性嗰個狂潮咧平復咗佢先。但係如果你平復咗之後咯，你嘅血管咧變成一個咧戰場，哇！慘不忍睹，溶溶爛爛嗰陣時點算咧？咁嗰陣時就第二步啦。咁樣譬如話我哋話啦，若果我哋開始身體雖然已經唔再攻擊呢個血管，即係佢冇所謂出血危機啦，但係嗰啲血管塞晒噃，血液循環好障礙噃，喺個血管面出現好微型嘅黏稠，咁點算咧？咁樣我好喜歡咧引述咧童小林老師，咁而家香港人都知晒童小林老師㗎啦，早幾個月前拉隊過嚟香港幫手個超級專家係咪？咁樣咧，童老師咧佢嘅一啲文獻著作裏面提到啦，微循環障礙咧有幾味藥，佢叫生微小方，川芎啦、降香啦、水蛭啦，係微循環障礙嘅專藥嚟嘅。但係呢3味小方佢零零舍舍點出嘅詞語就係血絡。乜嘢叫做血絡咧？血絡咧其實就差唔多我哋而家講嘅小血管去到微循環系統咁分到咁細咧，喺嗰度叫血絡。佢就指出水蛭係血絡嘅專藥。咁啊，所以咧通常喺臨床上面咧，我嘅習慣都係咧個 patient 嚟到新冠後遺症咧，咁我哋首先盡最大嘅努力舒緩咗佢身體可能仲有病毒啊，仲有感染啦，又或者佢嘅免疫系統仲喺度攻擊啊，仲係亂嘅時候咧，中國古代咧會叫做自身免疫反應啊，免疫系統亂咗叫做伏邪。我哋將個伏邪清咗，即係佢身體唔再攻擊啦，冇出血嘅危機啦，冇發炎嘅危機啦，然後我哋點樣通佢嘅血管咧？咁我嘅用藥咧會係用中藥咧去一啲特別我哋叫入到小血管嘅中藥。咁樣如果嗰個 patient 咧有需要，我哋都會聯合使用水蛭。咁我嘅習慣咧，用水蛭素咧，我會由輕量開始，慢慢上去咧，去幫佢嘅血管做翻個洗白白嘅工序。到佢嘅血管通到差唔多嘅陣時咧，我哋會用翻一啲補益嘅手段。古代叫咩？填精補隧。點解啊？你打通咗條隧道，咁你使唔使將個隧道外圍啲牆揾翻靚佢保固翻佢咧？要噶嘛。咁所以我哋話，我哋嘅做法係3部曲。第一部曲舒緩感染，舒緩你嘅免疫系統攻擊，引起出血反應先。第二部曲打通翻你個阻塞嘅通道。第3部曲揾翻靚埲牆。咁通常喺醫療嘅角度嚟講咧，我哋就係3部曲。喂，咁啊，醫師我要問啦。咁啊，上次其實咧，我哋都一路講緊咧，我哋如果食一啲嘅天然水蛭素精華咧，就有助咧呢個嘅微血管咧係個暢通無阻啦。咁其實如果我咁講啊，我一路有定期咧食住呢一樣嘢嘅話咧，會唔會咧即係對於如果就算我一旦確診不幸啦嚇，即係確診咗之後，嗰啲後遺症嘅症狀都唔會話咁明顯嘅咧嚇？嗱，如果你平時咧你嘅血管網絡靚咗嘅時候咧，
你本錢啲啦，梗係多啲啦，唔使講啦，係咪？咁啊，所以三件事，你平時搞好嗰個血管咧，生理年齡後生啲，你肯定有着數。不過咧呢度咧，我保留一句就係，但如果你真係唔好彩中招或者係病得好重嗰陣時咧，你仲係要有醫療團隊監察，因為新冠中招咧，有陣時你個血管會損害。你嗰陣時點樣用水質素或者配合其他嘢咧？呢個就真係唔係咁簡單，平時保健嘅食法啦。但係你咧過咗呢個危險期之後啦，打翻通個血管咧。呢個水蛭又可以用咯喎，不過我提一句，水蛭頭先我哋講咗咧，佢嘅最好作用係乜嘢？攻堅啊，即係將啲阻塞嘅位打通佢。但係你打通咗之後，你係咪要抿翻靚佢嘅咧？咁所以除咗食啲好嘢，等個血管暢通之後咧，你自己嘅保健都係重要嘅。咁通常咧，我最精簡嘅話咧，我起碼要提嗰個 patient 咧三件事嘅，就係朝頭早曬少少太陽，夜晚黑瞓早少少，同埋咧日間可以嘅話咧做少少咧輕鬆唔辛苦嘅運動。咁呢三樣嘢咧，其實如果搞內分泌啲專家就明我講乜啦，係乜嘢？原來我哋人體嘅血管修補，你除咗打通個血管阻塞之外咧，你係要有足夠嘅生長激素同埋褪黑激素分泌，你嘅血管修補先好嘅。而頭先講嗰三樣嘢係咩啊？就係令到你嘅身體喺維修狀態嘅時候有更好嘅激素配合。咁所以你食啲好嘢，打通佢啲阻塞，同埋有個好嘅休息，同埋喺一個靚嘅平衡狀態之下咧，維修翻好佢，咁就正好多啦。所以其實咧有陣時有方法咧，就唔單止咧係重要啊，最重要就係自己咧點樣識唔識養生。唔好以為咧，我揾到一條方咧，呢條方咧可以令到我身體健康，但係咧呢個世界真係冇咁便宜嘅事。最少啊，你自己就要維持自己嘅身體健康咧，有一啲好基本嘅動作要做啦。正如頭先咧何醫師講咗啦，第一樣嘢朝頭早起身咧都要揾啲運動去做下啦，同埋我諗作息定時都好緊要啊，係咪啊，醫師？嗱，頭先咧嗰三樣嘢咧，因為其實咧都係好多內分泌專家嘅心得，但係以前有啲 patient 就唔留意嘅，我氹起啲講多一次。朝頭早俾自己曬，哪怕10分鐘嘅太陽。你朝頭早曬咗太陽之後10幾個鐘之後，係會引起你瞓覺嘅時候有足夠嘅褪黑激素分泌，對洗乾淨血管係重要嘅。日間可以嘅話咧，揾一種自己中意做但係冇壓力嘅運動，因為壓力會引起血管緊張。咁樣做，哪怕做10分鐘都好好，就係夜晚黑早瞓少少。呢三樣嘢咧係能夠令個身體維修得更加好。點解啊？水質素管嘅係乜嘢？打通，但係打通之後你要抿翻靚你嘅血管噶嘛，嗰個就係你靠你身體嘅維修嘅，所以我哋要攻守合一先得。係，所以呢樣嘢真係相輔相成啊！即係等於咧，即係好多朋友咧去做好多嘢，點解我做唔到，人哋做到嘅？總係有啲原因嘅，因為咧你有幾好嘅方都好啦。頭先咧何醫師都講咗咧，一定要自己咧都有一個配合。喂，不過何醫師我想問下啦，咁如果我真係做咗頭先我講嘅嘢啦，另外我頭先都提過咧，就係嗰個天然水質素精華咧，咁其實你話好少嘅量咧就已經可以啦嘛？係咪即係話我即係如果當下有啲聽眾朋友咧，佢都係有即係新冠嘅問題，佢而家開始去做晒呢一套，其實係咪都會有幫助咧嚇？嗱，我修正嚟講，其實就唔係話少量已經可以，係通常我哋凡係用呢啲咧打通血管嘅嘢咧，要穩陣起見咧，我哋都係推薦由少量慢慢加上去。咁通常一般嚟講咧，如果我哋叫一個有比較好嘅治療嘅作用嘅係 standard 嘅劑量係1份嘅話咧，咁可能開始嘅時候係1/3，跟住2/3，然後最後到足量慢慢加上去，咁個人嘅過程就會平和一啲。咁咧同埋我哋話齋啦，就好似頭先 Alfred 話齋啦，你世界上咧，你係冇辦法有一樣嘢係將所有嘢做晒嘅，咁所以真係需要一個綜合措施。所以我好鼓勵我嘅患者，譬如你食水質素去打通血管嘅時候咧，你個身體嗰個復康維修好咧，有譬如我哋頭先講嘅3個小重點啦，朝頭早曬下太陽，日間10分鐘輕鬆運動，夜晚黑瞓早少少。咁如果一啲俗稱身子虛嘅朋友咧，我哋甚至推薦咧，佢食用呢啲水質素打通嘅同時咧，佢亦都食一啲咧補益我中醫估啦叫培元氣、填精髓嘅嘢，等你身體有足夠嘅養分咧去生翻靚佢。咁多樣嘢夾埋，梗係最好啦。係嗱，頭先咧，如果咧我哋提過咧啲問題咧，你都有一啲唔同嘅查詢嘅話咧，有個 WhatsApp 電話可以俾你嘅2789311927893119啊。不過咧提大家，如果咧你真係身體有啲咩毛病咧，頭先我哋提供嘅只係一啲嘅保健品啦。如果好唔舒服嘅話，或者咧你要尋求一個醫學意見嘅咧，記得要去睇醫生啊嚇。好啦，咁今日咧即係時間差唔多啦，同阿何醫師講聲唔該晒先。下個星期我再揾你上嚟講第二個話題噶咯，何醫師。原來生活好快樂，新城資訊台。